冇愛就唔會越界。但我媽咪佢係得我一粒其實咧，我同你講，講到呢一步，其實講到呢一步，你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度講咗幾耐啊？冇一個鐘啊，都冇一個鐘都差唔多。我同你講啦，我啱啱已經係話咗俾你聽，你試下同你阿媽揾個男朋友，照住你呢個樣去揾，照住你呢一款去揾。如果唔得嘅話，都係冇辦法噶啦。你有嗱，聽我講先，你有冇？佢個媽有咩可能聽你聽我講先，你聽我講先。嗱，你有冇中國嗰種傳統啊？仔大係避母嘅，女大係避父嘅。你有冇呢咁嘅思想先？你做人，我都話咗，所有都唔係，就一樣嘢做人。而家春天啦，發情咧嗰啲真係總言之嗰啲公同埋母我唔係同你講笑嘅，我都好難受嘅。有可能覺得真係不可思議。其實我好想展示佢哋兩個嗰啲記錄俾你哋睇嘅，但係我職業操守唔允許我。但係我問過佢嘅，佢又可以分享嘅。但係我真係冇呃你嘅，唔關呢個哥哥事，係上次嗰個哥哥。我唔管你係點樣都好，自然又好，唔自然好，或者點樣都好，發生呢件事應該就係一個原則，就係做人嘅原則。死啊！等我切咗佢先得，咪死緊。個原則就係做人嘅原則，你根本上都冇做人嘅原則。你懂唔懂我哋中國嘅禮儀就係男大避母，女大避父？你有冇得咁嘅做人原則先啦？如果你冇得咁嘅做人原則，你都唔係人啦。咁我媽咪由細到大，佢一個人帶大我嘅，你媽咪係咩人？你媽咪係咩人先得㗎？你媽咪係如果你個女朋友刷到，如果你個女朋友刷到你喺呢個直播，你聽我講啦，後生仔，你聽我講啦，真係聽我講，過唔到落去。如果你媽咪咁樣咧，你會跟佢纏死一世嘅，直到你媽咪瓜釘為止咧，你先至可以揾到真嘅好老婆。你媽咪嗰種唔係叫愛啊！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咩？你媽咪嗰種唔係叫愛。嗱，我講你知。嗰位哥哥，上邊嗰位哥哥，你叫個紅燈啦。一個問題啫，係紅綠燈，可唔可以俾我問一個問題啊？可以啊，你問啊。上邊嗰個哥哥咧，其實你老實講俾我哋聽啦。你一上嚟咧就話你阿媽身材又好，樣又靚，其實你哋兩個有冇行過埋一齊？你老實啲答我啊！但係我講嘅事實啊嘛，我講嗰啲唔好俾呢個問題，你答就係啦。答你咩？因為你嘅表現係唔係淨係你淨係你愛你媽咪嘅表現啊？佢個意思就話你有冇帶你阿媽去出街行街啊？咁唔係啊！嗰個哥哥明白㗎啦，你同你阿媽有冇一齊？你咁樣啦，你咁樣啊，你係乜嘢啊？唔好答啦，唔好答呢個問題啦。嚇？唔好答呢個問題啦，咁炸裂陰公。你好，呢個收咪嘅，我話俾你聽，有時啲嘢心照就得㗎啦。你問佢，佢都答你。如果你要答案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聽我講埋先。佢話有，你話冇，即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真嘅就係假嘅，假嘅就係真嘅，就係咁樣啦。我明白。你個直播間嗰啲閪佬咧，你冇佢都話有㗎啦。我明白啊，一針，但係你成日教佢揾個男朋友，叫阿媽揾個男朋友，佢自己都唔想，佢阿媽揾男朋友。係咪啊？你想唔想你媽咪揾啊？我想係想，但係佢都唔肯揾。嗱，你咁想乜鬼啊？你想你家產好晒啦，我交仔。係啊，重點啦，重點。係啊，收尾咪呢個講得啱啦，重點就係你都唔想你阿媽揾女朋友嘅話，咁咪係啦，你講成晚，你冇令到，你冇問到呢個重點就係佢自己都唔想佢阿媽揾男朋友，你明唔明啊？如果你都唔想你阿媽揾男朋友嘅話，咁真係冇得講啦，冇得講噶啦，我希望你個女朋友拆到呢個。我淨係想問呢個問題啦，我落去啦，大家其實心知肚明噶啦，唔使講唔使問噶啦，太尷尬呢個問題。唉，因為一上嚟已經話我媽咪身材又好，樣又靚，呢樣嘢已經越咗越界，兩母子嘅對話嚟噶啦。咁讚自己阿媽嘅啫，係咪？特別係個仔。講嗰啲都好正常啊。
有咩唔可以理解？正常係睇咩情況啊？我話俾你聽，咁你連呢個直播間連錯咗啦，你真係連錯咗啦，你睇下邊個可以救到你？你都唔想你阿媽有男朋友，咁仲有咩講啊？揾個心理醫生啊！你過唔到落去嘅，你同呢個女仔，我同你講真嘅，呢個女仔如果有咗你 BB 嘅，你俾撫養費啦，你哋唔可以過落去嘅，你唔好害咗人哋，等佢自己揾個新嘅好嘅生活，揾個第二個老公，你同你媽咪過。我俾你見就係咁樣。我而家就係想佢哋兩個都好好地。過唔到落去嘅，點好好地啫？你阿媽咪陀咗個小朋友，個小朋友同你有關係嘅，咁你點過落去啊？過唔到落去嘅姐姐啊！你要麼咧你就同你老婆講，要麼同你媽咪。你媽咪真係愛你嘅，佢會為咗你放棄呢啲咁樣嘅嘢嘅。你阿媽咪對你嘅有母愛，亦都有嗰種男女之間嘅男歡女愛，你知唔知好得人驚啊？呢啲感情真係㗎，你過咗幾廿歲咯，你諗住揾人嚟做接盤啊？純粹嗰種咧就係父愛就父愛，母愛就母愛，就係嗰種純粹嗰種。我哋嗰啲就係純粹嘅，你嗰啲係一啲都唔純粹嘅。去睇心理醫生，帶你媽咪去睇心理醫生，好唔好？嘆乜鬼氣啫？而且你就話你覺得好正常，但係其實你所謂嘅正常係我哋大家眼入邊嘅唔正常。其實如果呢個收咪唔上嚟，我都醒唔起呢點喎。佢都唔想佢媽咪揾到女朋友喎，唔係男朋友喎。係啊，我真係唔知喎。佢一上嚟，我話真係喎。如果係咁，真係啦。都係嗰句啊，解鈴還須繫鈴人啊！我好難受啊！真係，我唔係我睇佢發信息咧，個上次咧嗰個兩母子咧會唔會入我直播間？連埋佢上嚟先得，屌今日咁樣，連晒啲變態佬上嚟。春天啊，真係嗰個咩啊？我問埋佢連唔連上嚟？同埋冇就得噶啦，唔需要乜嘢嘅，就係分開啦。唔係啊，我問下佢連唔連上嚟，屌連埋上嚟咧，一齊講。走咗啦，小圓，佢走咗啦。走咗唔好啊，唔係呢個啊，另外一對啊，屌！唔係啊，嗰個靚仔走咗啦。因為我哋已經拆穿咗佢，都唔想佢同佢媽咪揾到男朋友啊！佢自己都唔想啊，拆穿咗啊，走咗啦。我真係好，而家整得咁變態嘅喎，呢啲嘢係咪？我真係覺得呢個社會真係唔知點解依家越嚟越扭曲嗰啲人。扭曲晒啦！復乜鬼蘇啊！春天到萬物復生，我哋個發瘟嘅真係。即係越嚟越扭曲，唔知係咪真係以前未上你嘅直播間咧，最多係睇到即係人性嘅扭曲咧，就係嗰種爭財產嗰種扭曲嘅啫。我見到阿俊仔發達咁樣，佢死花咗550個抖幣，我即刻連佢。有你着數啦！你連上嚟睇多謝你咩阿峰？我就算我唔賣嘢，我都要連咗你先得嘅。嗰條友咧真係有問題嘅啦。咁啊，即係個肚係佢㗎啦。你有咩講啊？連上嚟啊！係啊，花咗咁多錢。咁啊，即係個肚係佢㗎啦，喺度兜，我都話有啲係。我聽唔到佢講嘢喎。佢自己，我聽到佢講嘢啊！你聽唔到啊？你黐咗線啊！嗰條線。我聽唔到，我落嚟啦，我落嚟啦。好。咁啊，即係個肚係佢㗎啦，講咁耐。係佢啊！但係咁唔係佢老母啊嘛。直接穿內係佢㗎啦，講咁耐。好鳩煩嘅呢個哥哥好驚啊！已經 cut 咗落去啦。又話咩啊？又話緊張得滯，擺明就唔係緊張啦。係緊張。緊咩張啫？真係緊張，佢20幾歲仔啫。喺度扮晒嘢。亂七八糟根本上都。生如輝，你請緊咪叫我啊！我真係去㗎噃。真係聽到我興